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Yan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ndy。咁大家，我哋呢有個朋友，依家住喺廣州，我哋一齊睇下廣州係點嘅，好唔好好。？OK，大家你哋睇下呢度係廣州啊。喺廣州啦，而家仲有好多人揸電單車。我哋見到喺條街度有好多電單車，啱唔啱啊？Candy，啱啊，條街有好多電單車。呢度咧係朋友屋企附近，朋友屋企附近咧係咁樣嘅。我哋見到啦，有好多電單車啦，都有好多樓。喺廣東好多地方都係咁噶，上面咧係住宅啦，啲人住喺上面嘅，但係地下咧多數都係鋪頭，啱唔啱？Candy，啱。OK，我睇下有啲咩鋪頭啦。嗯，OK，我見到第一間鋪頭，呢間係咩咧？呢間係賣包噶。哦，呢間係賣包嘅，OK，呢度啦有賣包嘅，所以咧鋪頭咧有好多唔同嘅鋪頭，有啲鋪頭咧係賣嘢食嘅，OK，咁呢間鋪頭係賣包嘅，我估好多廣東人都中意食包，啱唔啱？啱啊，好多廣東人中意食包。早餐食包係咪？啊，晏嗯，晝又食包，夜晚都有人食包，啱唔啱？啱。所以咧，我哋見到下，如果係住宅區啦，好多鋪頭都有賣包嘅。咁朋友屋企附近咧都有一間賣包嘅鋪頭。咁除咗賣包啦，都賣其他嘢嘅喎。因為我見到係講超市啊嘛，Candy。啱。所以好方便下。朝早依家係朝早啊，OK，唔係話特別多人嘅，有啲人就車佢哋啲小朋友翻學啦。我哋見到啊，用電單車車個小朋友翻學嘅，OK，咁頭先我哋見到有間鋪頭咧就係賣包噶啦，咁依家又見到一間鋪頭嘅，咁呢間鋪頭係咩？Candy？嗯，應該係餐廳。因為呢間餐廳啦，都近佢屋企噶，就喺佢屋企附近嘅啫，所以我朋友咧嗯。都嗯差唔多日日都會嚟幫襯呢間早餐店嘅，Candy。哦，我估可能好抵啊，好平。嗯，跟住嗯。咧呢度有條巷仔啊，媽媽 Candy，我哋就入去啦。嗯，係。大家見到啦吓，會有好多電單車啦，泊喺呢度嘅，好方便啊！條巷仔唔係好大嘅啫，我哋就跟住我哋朋友入啦，啱唔啱？哇，好。OK，睇嚟啦，真係好多人都有電單車，中意揸電單車。譬如而家我哋入咗朋友嗰棟樓啦，OK，OK，嗯。有 lift 嘅 Candy，朋友呢啲棟樓咧嗯，有 好 lift 嘅，所好啊。以唔使行樓梯。嗯。我話等 lift 啦，而家係等 lift，呢係鎖匙啦，啱啱？朋友鎖匙，嗯。朋友俾我哋見到佢鎖匙啦。OK，朋友係住喺呢度嘅，啊，OK，佢而家等緊 lift，有時都要等幾耐嘅，有時咧 lift 都唔係好方便。OK，呢個係嗯。朋友，OK，OK，佢跌下佢就可以係用到噶啦，要跌嘅。阿朋友住喺二樓啊，大家，我哋朋友住喺二樓啊，住喺二樓，二樓佢都要搭 lift 啊。啱啊，佢唔想行啊。所以我朋友有啲肥嘅，大家見到啦，而家係二樓啦，OK，
佢其實呢度咧有好多間房嘅，有好多單位嘅，OK。咁我朋友就住喺呢度啦，OK，就係呢間房啦，OK。朋友而家咧就要開門啦，OK，插條鎖匙入去啦，就跟住開鎖啦，OK。咁其實佢咧呢個好奇怪嘅，佢開之後咧要咁樣做咩啊？啲 Candy？仲要開嗰個啊，仲有一道鎖㗎。係啊，OK。咁我哋就入嚟朋友屋企啦。朋友屋企唔算大嘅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OK。咁佢而家要鎖翻道門啦。OK，要鎖翻道門。哇！呢個鎖都好犀利啦，見唔見到？佢呢啲係咁嘅鎖啊，媽媽 Candy。兩條鎖匙啦，一條就係大門嘅鎖匙啦，一條就係話用嚟跌個 lift 部 lift 嘅。OK。咁呢度就係朋友屋企啦。就係兩條鎖匙嘅啫，OK。咁 Candy，你覺得朋友屋企點咧？好細，好似。大家睇下，你哋覺得我哋朋友屋企點咧？佢呢一度都算方便嘅，因為但係就唔係好大咯，OK。因為樓下都有好多餐廳啊，有好多食嘢嘅地方啦，都算方便嘅，唔係好大，有啲細嘅，家私都唔係好多啫。朋友屋企唔係有好多家私啊嘛？冇好多家私。冇好多家私啊！你見唔見到嗰個係咩嚟？Candy，黑色嗰個。黑色嗰個係電飯煲。冇錯啊，佢廳係好細噶。冇廚房。電飯煲咧都要放喺個廳度嘅，OK。咁跟住咧，家私都唔算多，淨係張凳啦。咁佢都要除鞋嘅，即係我朋友屋企啦。就呢個地方就係除鞋噶啦。就你如果入嚟呢度咧，就要除鞋嘅，一入嚟要除鞋啦。咁呢度有塊鏡噶，媽媽 Candy。啱啊，有塊鏡喺度。有塊鏡喺度嘅，即係方便佢哋咯。因為佢哋出門嘅話，你都見到自己得唔得啦。朋友屋企咧，佢係有風扇嘅，即係我估好多人屋企咧都係咁樣嘅，風扇喺上面嘅。咁就呢度有張凳啦，媽 Candy。有張凳，有張台。有張凳，有張台嘅。你見到啦，佢咧，如果係冬天凍咧，咁佢其實要用一氈，係咪？咁如果係夏天熱嘅時候咧，上面嗰個係咩嚟 Candy？呢啲係咩？係氈嚟嘅。如果係夏天嘅話，熱咧，佢就唔使用呢張氈噶啦，咁就會係冇咁熱。但係冬天嘅話就會係煎住會比較舒服咯。咁台都唔係好多啫，有兩張台啦，一張係做嘢嘅台啦，同埋食飯嘅。另外一張咧就係有電飯煲啦，下面有啲調味料嘅，啱唔啱 Candy？啱啊。你見到下呢個係上面係電飯煲啦，下面有好多唔同嘅調味料啦。咁我個朋友咧，其實咧，佢有時都會喺屋企煮飯嘅。所以咧，佢屋企咧係有電飯煲嘅。咁呢啲咧有好多唔同嘅嘢啦，有啲係調味料啦，辣椒醬都有嘅。OK，我朋友係中意食辣嘅。咁佢係同佢女朋友一齊住喺呢度嘅。唔算大嗰個地方下，但係就方便佢哋兩個人翻工咯，即係近住佢哋翻工嘅地方，同埋咧都算方便。樓下就有餐廳，咁呢度有洗衣機嘅。OK，個洗衣機係咁樣嘅，可以自己喺屋企洗衫咯。雖然係咁樣，但係冇露台嘅，仔見唔見到啊？晒啲衫佢呢個好細嘅呢個。窗度咯，都冇露台嘅，冇自己嘅露台咯，都要晾啲衫啦喺呢個窗度嘅，所以都唔算好方便 Candy。係啊。我知有好多人咧，如果租屋住嘅話咧，都好多人如果話平嘅嗰啲屋咧，好似都係冇露台嘅，即係如果係租屋住嘅話咧，即係好多人屋企其實係冇露台，都要係晾啲衫喺個窗度，所以唔係好方便，啱唔啱 Candy？係冇露台嘅好多租屋。如果係租屋嘅話咧，好多係咁樣嘅，大家呢度咧，咁佢咧有個排氣扇啦，咁佢有個窗喺度嘅，咁佢咧通常我朋友就喺呢度刷牙、洗面啊咁樣嘅，同埋洗下碗都喺度嘅，即係洗碗啊、刷牙、洗面啊，因為佢有星盆嘅，
咁佢就可以喺度洗下嘢、洗面、刷牙都會喺呢度嘅。咁隔離呢度就係廁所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啲就係好多人屋企嘅廁所都係咁樣嘅。阿 Candy 你屋企廁所係咪咁樣㗎？都差唔多，但係大啲咯，冇咁細咯。哦，即係 Candy 屋企廁所係大啲嘅，但係咧就差唔多。咁你見到下佢廁所喺度，其實喺呢度沖涼啦，係嘛？朋友屋企喺呢度沖涼係啊，嘅。喺度沖涼。佢有熱水爐嘅，佢睇見到熱水爐啦，所以冬天咧係唔驚凍嘅，因為有熱水爐啦，可以用熱水去沖涼嘅。但係咧呢個沖涼房咧，其實同呢個廁所係一齊嘅，OK，所以其實唔係好方便。我俾大家見到啊，因為下面就係大家見到其實係個廁所嚟噶嘛，OK，所以你去完廁所要沖水咯，都要用所以攞個桶咧去裝住啲水咧，跟住去完廁所就要沖廁所啦，係咪？滗啲水去沖廁所啊嘛。所以我朋友咧，佢都有女朋友嘅，咁佢就覺得都算 OK 啦，因為佢哋要求都唔多，佢哋覺得都算 OK 嘅，因為有熱水沖涼啦，有沖涼房，有廁所，係咪？咁呢度咧就係我朋友佢哋瞓嘅地方啦。我朋友咧呢度有張台咧係佢做嘢台嚟嘅，咁佢同佢女朋友就瞓呢張床嘅 Candy。都算 OK 啦。呢個房都算 OK，起碼有間房啦。我知有啲人啊，佢哋如果係租住話，房都冇嘅，即係話佢哋食飯啊、瞓覺都係同一個空間、同一嘅地方㗎，唔會分開㗎。呢啲被啊、啲枕頭啊，都係佢女朋友買㗎，Candy。即係呢啲嘢都係佢女朋友買嘅。咁跟住呢個你知唔知係咩嚟，Candy？呢個係衣櫃。冇錯。OK，呢度咧就係衣櫃啦，就會係擺下衫咁樣咯。呢個衣櫃都算 OK 啦，即係即係我朋友同佢女朋友一齊嘅，所以都算 OK 咯，都夠用咯，即係可以擺下啲衫咁樣啦。就係有啲衫就會係掛喺度，有啲衫啊摺埋咁放喺個衣櫃度嘅。咁呢間房就係佢哋睡房啦，有張床啦，大家見到啦。其實有個蚊帳，因為咧廣州咧佢夏天嘅時候有好多蚊嘅，所以呢度有個蚊帳嘅。OK，佢瞓覺嘅時候就拉埋佢，啱唔啱？我朋友同我講啦嚇，雖然啦呢度唔係話好大啦，但係佢同佢女朋友兩個一齊住咯，都 OK 嘅。但係佢哋唔係話特別滿意嘅地方，就係話可能係個沖涼房咯，因為廁所同沖涼房一齊咧，咁你沖涼嘅時候咧又唔係幾方便啦，或者你沖涼嘅時候，如果你個女朋友想去廁所又唔係咁方便咯，所以呢個就係佢哋覺得唔係特別滿意嘅地方咯。但係佢哋覺得唔錯嘅地方係交通方便啦，樓下啦都有好多電單車啦。OK，咁你想去邊度都得嘅，而且啦，咁佢樓下啦，即係地下好多鋪頭啦，樓下啲鋪頭啦都有餐廳啊，即係食嘅方便啦。夜晚就算肚餓啊，都可以落樓下食下嘢咁樣啦。而且人流都算多嘅，即係多人咯，就相對嚟講係安全啲咯，Candy。係啊，我都覺而且雖然佢係唔係好大啦，但係咧，佢哋瞓嘅房係咪間睡房係分開嘅，即係唔係好似有啲租住嗰啲人咧，咁佢哋係冇分開嘅。咁佢哋起碼咧有自己嘅睡房啦，咁睡房同埋個廳係分開嘅，而且咧係有洗衣機啦，可以洗衫啦。雖然冇露台啦，但係可以晾啲衫喺個窗度啦。佢哋都算 OK 啦，因為佢知道下有啲人咧，甚至係要晾啲衫喺屋企入面㗎，即係佢哋會覺得咁樣唔係咁好咯。而且咧係有熱水爐啦，有熱水沖涼啦，咁就有個地方係俾佢刷牙啊、洗面啊。咁佢又覺得唔係話特別好，但係咧都算方便嘅。依家嚟講都算係接受到嘅，唔係特別滿意，但係覺得 OK 嘅 Candy。我都睇咗之後，我都覺得 OK 嘅。大家
呢度就係我哋朋友屋企啦。咁你哋覺得，如果係你哋國家 OK 喺大城市，佢係大城市嚟嘅，但係佢又唔係喺市中心咯，即係呢度係廣州嚟嘅，但係廣州又好大咯。咁呢度算係廣州嘅一啲嘅似係農村嘅地方，即係有啲。因為如果係市中心咧，佢啲樓都好高嘅，但係呢度咧，佢多數樓都係10層啊、8層咁樣嘅，都好多人住喺呢度，因為廣州好大嘅，好多人嚟呢度做嘢啊咁樣嘅，所以咧呢度都算多人住嘅，但係就唔係真係市中心咯。咁你覺得我朋友呢度咁大係咪？雖然唔係市中心，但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個單位咧。你覺得一個月嘅租金係幾多錢咧？喺你哋國家大家，如果係咁樣一個單位嘅，咁 Candy 啊，你就係廣東人啦，咁你都有去過廣州啦，咁你都知廣州嘅物價啦。咁你覺得呢個咁嘅單位咧，即係幾多錢咧一個月咧？我估可能800-900蚊。Candy 你好犀利啊！一估就估中咗咯，大家。Candy 真係知道，因為 Candy 都係廣東人啦。雖然佢唔係住喺廣州啦，但係咧佢都係好清楚廣州嘅物價嘅。咁有一個單位啦，OK。我朋友同我講咧，一個月嘅租金咧係800蚊嘅，800。800蚊嘅，佢覺得係算平嘅，佢覺得算平，佢好難先至揾到呢個單位。Candy，因為佢唔係市中心，所以應該係咁上下。雖然佢唔係市中心啊，但係方便啊嘛，Candy 都好難揾嘅，我揾咗好耐啊。咁肯定。因為佢係真係好方便，大家樓下咧有好多鋪頭啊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所以同埋咧，佢入面應該有嘅嘢都有啊，所以我朋友都揾咗好耐。咁 Candy 啊，如果一個咁嘅單位咧喺你住嗰度咧，你覺得大概係幾多錢一個月咧？喺我哋呢度可能都要差唔多係咁啊，差唔多啊。都差唔多係咁啊！哇，所以大家睇下，雖然 Candy 住喺一個唔係好大嘅城市啦嚇，廣州係大城市啦，但係原來咧，其實啲租金係差唔多嘅咋。即係 Candy 話，如果一個咁嘅單位啦，係咪喺一個比較方便嘅區啦，係咪？如果嗰區比較方便嘅話，咁都要呢個價錢嘅啦，都要800蚊。一個月嘅啦，啱唔啱 Candy？啱啊，要啊。OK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啦，去我朋友屋企睇下啦 ，OK？就睇下廣州嘅啲租屋係咪？一個單位係點樣噶啦 ，OK？大家覺得點咧 ？OK？如果大家中意今日呢條片咧，或者你哋有冇其他問題想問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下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我哋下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